又係我街專仔啊 KC Channel。咁啊，今集咧就買咗啲波板糖啦，或者叫咩棒棒糖啦。咁呢隻棒棒糖咧就喺美國嗰邊買翻嚟啦。咁就佢就比較特別嘅。咁咧就揀其中一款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就係咁嘅樣嘅。呢隻色咧就透明色啦，咁就入邊有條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，就類似蟲嘅物體，係啦，佢咧就係龍舌蘭酒味嘅糖啦，咁入邊咧就有條真嘅蟲嘅，係啦，俾大家睇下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大概就係咁啦。咁呢一蟲咧係真係人工培植嘅，唔係喺出邊執翻嚟啊，或者出邊唔知邊度攞翻嚟嘅。藍色啦，蠍子啦，咁啊藍莓味嘅糖加隻蠍子，我唔知呢個組合係會唔會好古怪。咁啊仲有買咗一隻味咧，就係提子味，係啦，提子味，咁啊紫色啦。咁啊，佢入邊咧係究竟係咩嚟咧？呢隻好似係類似一啲蟋蟀咁嘅嘢，不過咧我而家就咁見到，其實都好核突，因為我見到佢條腳咧，都有啲曱甴腳嗰啲類似咁嘅結構啲膜。咁啊，我鏡頭睇咧就應該淺色啲嘅，但我望落去咧係深色少少嘅。咁啊，拆開咧聞落去咧就冇乜味嘅，藍色呢隻。咁啊，你話呢隻透明色嘅龍舌蘭酒味咧，就都冇乜味嘅聞落去。咁啊，至於呢隻，因為其實都好黐立立嘅，擺喺隻碟咧係黐立立嘅，同埋佢會溶嘅。咁啊，提子味咧就有少少個味就重啲。係啦，咁啊睇落啲顏色咧就比較唔天然。咁啊，首先就試下呢隻藍色咧係點樣先。因為本身咧就係藍莓味啦，佢話，梗係。哇！係咪藍莓味嚟㗎呢個？咁難食嘅。佢好似啲有少少似藥水味，又唔係好似咁咯，唔知就係唔好食嘅一啲唔係天然嘅味咁啊。跟住就試下呢隻紫色提子味先。哇，差唔多，但係甜少少。哇！但係你係 feel 唔到係有提子味。你 feel 有啲好似類似一聞落去就有啲假嘅提子味咯，你係聞得出唔係真嘅提子味，龍舌蘭酒嘅味啦。呢個因為冇咁快溶啊，咁所以咧就咁食第一啖咧就淡味啲。咁啊，第一啖佢因為比起之前嗰兩個藍莓味同提子味咧，佢係冇咁快溶啦，同埋佢冇咁藥水味，又唔係好甜，近乎好似好淡嘅一啲甜味。呢隻係反而我覺得比較易接受。咁啊，可能一陣間食落去咧，會唔會個味會感覺到咧？就會再試下。咁呢三隻味咧都大概試咗選咗一陣啦。咁啲味咧
特別係藍莓味同提子味咧，即係藍色、紫色嗰隻咧，就非常之怪嘅水味，特別係紫色更加甜，更加怪，我唔會覺得好食嘅一種甜味。白色咧就好啲，咁啊近乎冇乜味嘅，係除咗入邊條蟲核突啲之外，係啦，咁啊幾經艱難咧，因為佢個糖好硬啊，咁啊又甜得嚟又唔好食咧，咁啊好辛苦先咬到比較殘缺。咁啊，好似呢隻魚蟲咧，其實都我唔知鏡頭睇唔睇到啦，其實就越嚟越近嘅，其實有個頭咧已經出咗嚟㗎啦。我食到呢度咧要停一陣，因為好核突。跟住咧，其他嗰啲咧，我諗住係食晒側邊啲糖啊，跟住剩翻中間嗰隻生物嘅，咁啊〜有兩隻咧，一不小心咬開咗中間，劈開咗兩邊。咁啊，啲屍體仲喺度嘅。因為真係好核突，特別係，哇！你對住，哇個頭突咗出嚟喎。我食住隻蠍子先。因為油炸過嚟咧，我唔知佢呢個頭定手啦，應該係頭嚟嘅。佢炸過咧，好似又幾好食喎。一時諗唔起嗰啲係咩嚟嘅添。呢隻就冇咁好食，但係又唔係難食。我都形容唔到係啲咩，類似啲咩嘅嘢食啦。咁啊，繼續食呢啲咁難食嘅嘢啦。但係咧，蠍子係真係幾好食㗎，好似啲魚乾炸咗佢咁嘅味。俾幾秒我。飲啖水先。我都係食翻蠍子先。條蟲俾我又咬斷咗條尾，好核突啊！我覺得。哇！好多一粒粒嘅嘢。哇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咁啊，蟋蟀個頭啦，咁啊，繼續，我已經摸到佢個身，哇！我嘗試淨咬佢個身，佢就好核突咯，佢身嗰啲紋咧，真係好似嗰啲曱甴嗰啲。平時見到嗰啲紋咁啊！唔知我諗喺鏡頭又未得懵啲，入邊有嗰啲血喺度，因為已經咬到啲牙咧，嗰啲牙肉啊，酸酸地啊。佢又唔難食嘅，不過就好核突咯！你掉落口，你當佢咬嗰下。但係嚟講咧，
脫脂係最好味嘅，即係味道上。蟋蟀就冇乜味，不過就見到佢啲紋啊，見到佢啲腳咧，真係，唉！你叫我再食我都未必再食。咁啊，嗰條魚蟲咧就炸得嚟個味又怪嘅，炸得嚟味又怪啦，有好多一粒粒嘅嘢喎。咁啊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